程神父你好，大家好啊，千樂好啊。今日問程神父呢條題目呢，耶穌曾經講過，祈禱時不要嘮嘮叨叨，如同外邦人一樣。以為講多啲，神明就會聽。佢話咁點解教會又要念玫瑰經呢？唔單止玫瑰經咧，念好多其他經，係好多好多經文啦嚇。係啊咁當然有啲係念嘅，有啲就唔出聲嘅啦。朝拜聖體都朝拜成個鐘啦嚇。係嚇咁嗱，第一樣嘢咧，耶穌幾時講呢句説話啦？又係嚇，佢係指責，又係指責法利賽人啦。又係講佢哋虛有外表，係話佢哋中意咧企喺街角嗰度咧，著一啲特別表明佢哋做咗好多祈禱嘅衣着嘅。係咩啲水又要長啲，滴水要長啲啊，頭嗰個吊住嗰個聖經嗰個 box 啊，嗰個盒仔咧又要大啲啊，俾人知道咧佢好虔敬喎咁。係嚇，跟住咧講啲禱詞咧又要講得好長啊，好似好叻咁啊，用嘅詞語咧又好深湛啊，好高超啊咁樣咧，你又覺得哇好勁啊呢個人咁。咁佢就話佢係指責啲人就係話，你以為咁樣係好咩？係嘛？佢唔係話唔需要長時期祈禱喎。係冇咁講過喎，係嘛？但係唔係個重點唔喺嗰度。係嗱，耶穌長唔長時間祈禱？耶穌好長時間祈禱啊！係成日都祈禱，佢成日都祈禱，同埋好多時守夜祈禱，甚至係齋戒長齋戒祈禱40天不吃不飲祈禱嚇，多次咧，尤其是路加福音多次講佢做任何事之前，大件事之前咧去祈禱。做完嘢之後咧，就會匿埋喺孤獨嘅地方咧祈禱。嚇咁，如果係耶穌呢句説話解釋就係唔需要長時期祈禱，或者祈禱裏邊唔需要講嘢，咁耶穌自己唔係咁意思咯。唔通耶穌又唔講嘢咩？係嘛？咁我哋見到佢山園祈禱，佢都3次重複同一間説話，咁咪嘮嘮叨叨。係嚇咁意思即係話耶穌呢度指就唔係話嘮嘮叨叨唔可以做，係而係唔係呢個唔係祈禱本身呢個唔係祈嘅禱本意啊。OK，祈禱嘅本意係乜嘢？我哋想傾向天主。咁如果呢一刻為我嚟講，最能夠表達內心對天主嘅渴慕係講出嚟嘅，咁我咪講咯。係或者用人哋俾嘅語言係最幫助我激發到內心嘅愛情嘅，我咪用咯。但係如果呢刻我需要聆聽嘅，或者呢刻我需要飲泣嘅，或者呢刻我開心到表達唔到嘅，我咪唔講嘢咯。係嚇咁呢個係工具。玫瑰經係乜嘢啊？玫瑰經唔係重複咁樣講一啲無聊嘅嘢。玫瑰經每一端都係講緊福音嘅故事裏邊呢一個好重要嘅環節。係嘛，聖母領報係講咩？唔係講聖母嘅。聖母領報係講咩？係講緊道成肉身。人嘅願意竟然係咁俾天主咁信任、咁尊重。哇！淨係諗呢度啊，都需要5分鐘啦。咁5分鐘我點樣可以專注啊？咪等我口可以有嘢講，等我腦可以唔諗其他嘢咯。係嚇！但係如果個腦係漂浮嘅，覺得自己哎呀我念緊啊好叻啊咁樣，念緊呢個玫瑰經我念得好叻㗎咁樣，或者我淨係講嘢㗎咋，我唔使諗嘢㗎咁。咁我咪變咗係顧住自己咯。係嘛？咁咪變咗真係嘮嘮叨叨咯。但係如果我嘮嘮叨叨當中，我個心裏邊係有份傾向嘅，係有份偕同嘅，係對呢個默想緊呢樣嘢，或者可能對天主一啲哀怨嘅祈求，或者身邊人嘅一啲嘅代禱係因為呢個 mystery 一個奧蹟咧係袒露出嚟嘅，係或者我念當中有時停落嚟去吸收嘅，咁呢個唔係嘮嘮叨叨啊，呢個係一個工具幫助我更進入去同天主關係啊嘛。OK， 同樣其他所有嘅敬禮、所有嘅禱文都係一樣。所以淨係念經唔係祈禱，但係念經絕對幫助到，如果正確咁用咧，幫助到好深、好深、好接近天主嘅祈禱。淨係念經，淨係念口簧，念口簧唔係祈禱。念經啊，即係念啊，即係。O K， 係嘛？本身唔係祈禱，係本身只不過講嘢啫。係嘛？但係如果牽動咗內心嘅，如果個內心係
對天主係打開嘅，係我嘅渴求咧係提到去天主面前，願意同佢相接觸嘅。咁呢個絕對係一個好嘅工具。咁當然有唔同嘅時節啦，有時我哋需要講多啲嘅禱聲，因為我冇能力去諗。有時咧我需要 shut up， 係嘛？即係容許天主講嘢。有時咧就係可能一問一答。係啊。OK， 明白。係啊，咁所以即係係啊。咁所以即係其實所有嘅念經，即係無論玫瑰經、口禱啦，呢叫即係所有口禱，其實都係需要打開自己嘅心，同天主係啊，要牽動我哋嘅內在。係啊，因為好多時我都睇到，我唔知睇到係真㗎，即係感覺上好似個個都喺度念口，所以念到鬼死咁快咧。嗱，又唔好用呢樣嘢咧去批判。真係㗎。係。唔好呢樣去批判，好簡單。譬如嗰啲門徒喺同耶穌坐一條船，嗰啲門徒拍醒耶穌話：喂，師傅你唔顧我哋大浪都就係沉船啦咁。咁跟住耶穌話係點啊？你為做乜驚啫？冇信德啫，我咪喺度，唔會死㗎吓。咁佢係咪錯晒啲門徒？嗱，有樣嘢好精，我哋起碼識得拍醒耶穌啊嘛。係嘛？喺急忙慌亂之中，佢識拍醒耶穌。咁有時你已經足夠啦。有時我哋祈禱，如果我乜嘢都做唔到，但係我喚醒咗我需要耶穌，唔好審斷呢個係差冇用或者錯嘅祈禱。OK， 明白。好多謝程神父解釋咗呢一個嘅嘮嘮叨叨，好似呢個嘮嘮叨叨嘅念經，我哋應該點樣係為之正確嘅念經吓？由心裏面開始。好多謝程神父。